近期旺角家樂坊即係 Egon 對面呢，開咗間樓上素食 cafe，係13E 同系嘅13妹。青 BB 呢就未幫襯過前者，後者呢就而家去片睇下啦。成間 cafe 大約有40到50個座位，走木系風格，裏面呢有唔少植物，亦都有玻璃外牆，望到對面嘅廣華醫院。中午時分呢有陽光曬入嚟，用餐環境呢都幾舒服。菜單嘅素食類別咧標示清楚，係 vegan 嘅嘢咧就真係 vegan， 唔會亂咁標示。問店員咧都清楚成分，值得一讚。呢度咧唔收加一，自己攞餐具同水就可以噶啦。落單咧就出去收銀機，搞掂咧就翻埋位等嘢食。呢兩樣咧就係青 BB 揀嘅嘢，全部講明咧 vegan 冇五辛。右邊咧係麻辣豆魚撈烏冬，左邊咧係 vegan 定食。首先係烏冬，睇落有少少似鴛鴦飯，深色部分嘅粒粒呢係素肉粒，有啲着勁，麻辣味唔算勁。只要唔係完全唔食得辣嘅人呢，都應該食到。隔離白色嘅呢係好濃郁嘅豆乳醬。下面就係烏冬，將全部嘢撈勻呢就食得辣，撈勻咗呢就唔會覺得辣。不過個豆乳醬呢就比較結，撈勻嗰陣呢就要花啲力水先至撈到。如果個醬呢稀翻少少呢就會好啲啦。下一個咧係 vegan 定食，有沙律、前菜、主菜同埋飯。聽講會不時轉款，今次咧係以士多啤梨咕嚕肉為主食。你哋估下咕嚕肉裡面嗰嚿係乜？除咗有類似麵筋嘅素肉之外呢，仲有一種係估佢唔到係椰菜花喎。外面幾脆，裡面呢有啲爽口。原來炸過嘅椰菜花咧都幾好食㗎。對平時只係食炒椰菜花嘅青 BB 嚟講呢，真係好大驚喜啊！另外個汁咧令人開胃，唔乸喉嚨，酸甜度咧覺得啱啱好。士多啤梨咧就唔酸，只有甜味同埋草莓香氣。配菜咧仲有菠蘿同埋黃甜椒，有多種水果喺度，碟餸咧即刻清新咗啊！冇咁傳統 feel，容易入口。個 set 咧要求小飯同埋唔要炸素蝦，結果青 BB 咧影下先至發現呢，咦原來係炸嘅，所以影完之後呢，店員就換翻唔炸嘅版本，咁即係烚啦。咁個碌呢，就一定冇炸嘅咁吸引噶啦。素蝦呢，喺脆漿裏面唔係超級彈牙嗰隻質地嚟嘅。咁另一樣前菜呢，就係桂花車厘茄，車厘茄呢，去咗皮再葉仔，底部有茄汁浸住，食落呢，有少少桂花味同埋甜酸味，令人非常醒神，值得安哥下。咁至於沙律呢，可以揀檸檬豆乳醬，因為其餘兩隻醬呢有蛋同埋蜜糖。呢款醬呢一食呢就食到幾香嘅檸檬味，配沙律菜、火箭菜、橙同埋腰果一齊食，屬於正常發揮。食呢一餐之前呢，原本擔心分食店開嘅素食店會唔會對成分理解不足呢？或者食物水準會不似預期？估唔到食完之後呢，覺得有驚喜喎！椰菜花做素咕嚕肉同埋車厘茄呢都值得推介。加上喺旺角呢個咁方便嘅地點，約埋3、5知己一齊食下齋聚下舊，呢度呢係一個好嘅選擇嚟㗎。